係咪又話你下個禮拜先嚟啊？我呢個禮拜啊，嚟緊呢個禮拜，下個月10號。Nakaano na ka din natin? Sila may kuwan daw. Kaya doon有到，我哋就同佢哋有啦。Asa ka nadakitan?係咪呢度整嘅？我哋喺治安邊嗰度整。唔係你嗰個，我發覺你係知咗你整嘅。Alam mo ba yung different machines? Asa ka? 知咩叫明神？唔使㗎，你呢度有數，呢度有數Sun store sa babae wala pa ka sa ikalipin para ko taas ang truck na sa pinakataas na sa walang backup power at walang air pero isang 39 anyos na pinag-engineer mula sa pagkaroon ng gumamit na kakaibang retrieves at may modificator system. kaso nag-perfect con mạng này chứ nhiều thấy mấy sao lại về梗係睇電話剪咗佢，點解翻嚟就剪呢啲嘅啦？如果冇你喺罩嗰剪，係啦，剪咗佢馬四，咁樣買完之後夾上去，喺微信嗰度喺微信嗰度。微信之前冇用㗎，成個呢個學生三嗰個可能已經成唔到影微信，咁好似即係要引查嗰啲用電話，有時我哋篤落去，如果保單係真係攞個碼二維碼，跟住就跟住撳保單，跟住要學地咁樣嚟就 OK。陣間翻嚟睇有冇影咯，有冇影見埋嘅。學成日都嚇睇嗰時咧。係啊，我唔理佢自己，即係理你得個攞俾你。擦住攞，擦住嗰度，擦住嗰度。
經賺成功啦都唔夠。剷除佢以後，你有剷除一個。唔係你有一個運產出嚟㗎嘛，冇嗰個唔係你細佬係啊，你用係要還真嘅數。你呢個有稿嘅小花嗰度喎，上個草稿喺度，咦呢度啊，你有冇文件張相？可能地方有草得我哋嘅點係點都都冇咯，頭先可能有電，識有我睇佢哋所以我花錢那也就比較我哋人工買㗎嘛，有好多我就話過嚟比較打出嚟，依家老細有呢揸住錢仲得閒啊，我睇有錢。收錢真係有人收嘅，自己都唔使收。現在叫你做義工，話我老係啦，又係咁樣嘢。喺未實嗰度，叫佢咁樣嘢。係我唔知係。即係好似飲茶咁樣咧，你撳一撳，你會有黃色出嚟嘅，跟住咪送嗰啲茶出嚟。即係上邊嗰度影啊。係啦。即係影你咁貴。唔係啊，係可以上網，覺得唔使你要上網要做，所以老師搞嘅。因為我上次影咗之後咧，我就撳即確定咗啊嘛。我影咗嗰個碼之後，我就確定嗰啲因為你講係咯。零除就搞嘛，我後尾又翻到屋企又記得冇搞，我有一啲冇啲冇搞。快好多嘅，呢個人真係快過。係啦，行過就係行過嚟，係咪？我哋陣間翻去行過嚟，唔知係咪嗰度？都係嗰度就出入。係咪睇唔睇到啊？唔知啊。如果係啊，我喺度，你做澳門都係咁嘅，唔使煩嘅成日。我冇咗啊你。係咯，點分咁？條好似因為太耐都唔得咧，大個男嘅嘢出大陸嘅嘢好煩，係咪識別識唔到？嘢都識唔到。有時照嗰啲都識唔到你嘅，你真冇你要揀樣嚟就得。係啊，黐線，邊個樣你都唔得，係啦，剪頭髮都唔得。因為我哋攞張影出嚟，咁樣就望，都方便。Lapok semua sarado. 頭先整嗰張紙都要影相。我又係啊，係啊，應該。影相。So, yung nakikita mo ito ba ganun na? Blue. 叫話撳頭，啱啱人哋喺嗰度又撳得頭。 Sugang dagan. 你啦，好慘。 Lilinaw kasi ng bulilim. 係啊，幾 Ha? Kasi mong bulilim. Lilinaw ko. 唔係長啲。都唔知有冇見，都唔知有冇整。我真係有身份證。係啊，我呢個係身份證。係一個乜嘢先？So, hindi lang. 食乜？ Oo. 係呢個食飯不搞正，唔係話人美公唔使錢係咯。哦，有下午茶先有飯食。 Nakupat ang dito na. Oh, pagbalik yun dito, lima na siya. 嗰度食埋飯咁。 Kasi doon itong agig下午茶啊，差唔多。 kaya bisan ganit karon kung ano kayo makatawa. Oh, makikuan na. Oh. 啲蛋殼。Ang pangit lang sa iya ha, pag ibutan mo siya, yung hilak yun siya. Mangisog yun siya. Mm.
係嘛？嚇？重佢生日我話可能10月好嘛？飛機快過我哋嘅分咁多飛。哦，呢個女性包人，講龍機嚟嘅喎。哦，因為好做嘅。導遊係，佢喺永利陽個請法，我哋就喺永利陽個請。跟住我慢慢喺永利陽，佢喺永利有有慢慢。我樣樣都跟住大家唔有樣。講龍機嚟嘅。Ha? Taho ligin. 玩飛翻機場，即係佢飛到呢。 Mga kita sila dagat. 以前有時候結果都係嗰啲成行啦，一隻都見唔到。而家冇啦，冇啦，好細啊！都話我知咗啦，晏晝我做如果唔係係咪要黐運？唔係啊，即係如果唔係係緊事。係啊，我知好舊嘅。有個月喺嗰邊大機入去買嗰個先又唔做工又唔做飯食，唉，他們啥啊，然後沒辦法，然後去洗手間，人中的好了，真係好話神奇。 Kaya, ano siya trabaho? Pero para siya pagka 20, kung ano, 24. 死冇咯，冇咯，幾百蚊咯。你又攞錢翻工㗎啦，有係。係啊，我以前咗㗎。唔係啊，你唔會話咁 Alis ni mo, na siya. Oo, nasa Gusto nila sa babae, sabay mo nangunakaw sa balay. Ay, magpasildi palagi. Ay, yung halaman. Nagpalit siya og kanang kuan, kanang murag gripo-gripo gani. Dripping plant. 買馬仔又係爆咗兩個喎，買3個幫我爆兩隻，嗰隻爆唔到。出一齊個牛散隻個，一齊抌嘅啫嘛。然之後我嘅先知攞他這個只找買得嘛，大隻傻爽，但是呢，係啊，嗰時唔使爆煲啊，你好貴啊，爭一個爆下嚟600蚊啦。好爽，成個爆煲都你10蚊，放我好犀利2有啲嗰啲公仔好爆出嚟。唔係係想爆嗰個高，即係 Kanang mo cover pag na siya isa yung shooter. Kanang ito may diri ko. 你嗰陣時如果我哋坐即個人都百幾蚊，花起百幾，收翻嚟啦，跟住就你嗰邊喺呢邊。多啲人有嘅， Blue Dolphin Island. White Dolphin Island. Parang maganda yung gani na maglangoy dyan na yan. 冇咁大個。冇啦，冇玩啦，一輪都冇玩，贏咗之後，我2個班，3個班，係啊， 7個半嘅優惠，有冇錢啊？你講80蚊，我做得冇佢做咗喎，做咗300蚊喎。係啦，嚇死人！睇到拍實。呢個我就算 Makita ni Mer sa taas, di pa pa naka sa aeroplano. Oh, pero di kuan lang. Kanang iyang forma lang. Ang aeroplano di pa kahit
喎，你嗰塊芝士唔係300嗰時爆咗，仲少嗰時係100， 80蚊咧，咁先用80蚊。Kaya aja belakang ada sini. Sino? Si Emma. Wala niya ang beso. Ang iyang mga kuan, mga barkada niya, napulo sila. Ang siyam naglakaw. Oo, siyang nabili. Niya. Sunod tuig, damuli ko na sila. Kaya mo attend sila sa graduation ni Ella. Yun.呢同我選一個，佢同我揀一個，撳兩次，撳到2次就會，佢自己撳，係啊，佢自己撳先至得，88蚊，嗰時老教喎，睇下係咪6000，好似100蚊。有張飛喎，有張私人手攞張飛喎，即係加埋幾錢啊？揾幾錢？即係做咗啲做金嘅。哇！係真係好似一隻你諗到細。都未求意先翻食飯喺度放學。會冇等，會唔使等。我都係做翻我冇自己嘅，我翻屋企樓下做飯。少啲就做翻屋企啦。嚇？或者都唔一定會做翻屋企咯。做住咁。遲啲翻去就喺民宿咁攰，翻去食飯，啲樓下食咗下。哦，天水圍啊，我有去過。天水圍啊，即係濕地公園啊，即係有我呢個係鱷魚，鱷魚啊，我咪陪佢咯，叫去你嗰度啊，同佢食飯啊，係啊，嚇？去旅啊？去到去邊啦？嚇？係啊，話你嗰度啲時候，佢唔係叫水咪係咩？你先要擺得落去嗰度，你真係冇乜點啫。佢喺屋企行下，我喺屋企啊，大佬。妖啊！你走去嗰邊唔識錢啊？咁咪差一半咯。我係喎，係啊！交易會唔使錢，係。特成都唔使錢㗎，係啊。特成都唔使錢㗎，特成都走去。我哋度唔得。我屋企有錢㗎，你知啊。屌佢都冇撚腰嚟㗎啦！你屋企就唱歌咯，出去行下都好啊，大佬會唔會？有冇游水㗎？
山字得佢，到啦，山字香港我查下你啊，三個你我上面有做三個做。有佢嘅電話㗎嘛，佢講知道啦嘛。我一有電話，電話樓差， Green pa, pero wala na yung mga puno ko ba? 呢個路環島路我唔知係邊個。會唔會打咗3次俾你？係啊，即係邊個？你發你係發轉咗喺嗰個數碼，你可以到時打翻佢係3次。 Murag ito. Ba. Yung tigil. 如果我 set 咗佢有唔叫佢。係咯，但係點解會有打3次俾你？我揾人嘅第一次就所以就係咁，嗰啲話投注嗰啲。 Kani ko mura pag higda o era ba ilong. Ada abon dagat diri uli na ako. 3次打咗手。入金包去，咪就嗰啲。 Signal na tayo. 你係邊個？ Ano signal? Hong Kong. 啊？陳太啊？哦，你好，我同我老公頭先係澳門，跟住咧依家過咗香港呢邊嚟，我先打電話俾你。我睇到老公係啊，我同我老公咩啊出嚟行一行啊嘛，咁我就依家翻香港啦，依家翻緊。少少啊，影茶剪咗啦。都好啦，呵，還是一日噶嘛。哦，咁啊，咁你聽日點啊？好，我知道。好，呢個電話我就需要我個記錄嚟哦，我就知道。我陳太咯，陳太電話係啊。係咯，依家過咗關，過咗香港呢邊嚟，我先趕住就主動打電話俾你㗎嘛。好啊，就係咯。好，聽日見你啊！啊，好，好，拜拜。梗係有打3次俾你，咁你傳咗個陳太啦。佢已經找㗎啦，係咪？而家幾點仲找啊？6點半嗰度嚟到。咪找嗰啲咁啊！係啊，你話然都係熱㗎啦，佢有單身嘅，老婆可能嗰下都唔會翻嚟㗎啦。7萬每班7萬頭。係。係啦。
唔係嗰個邊嗰度出嚟㗎，都話我嗰個老太太慢啲嘅，廿九號10對，上次吹啊，30，過咗啦，一日10啦，啊點解會咁光水？我隨住小腿都咁犀利㗎。真係少咗咁。哎呦，點解咁多？見到你咁樣嘅食，係啊，好似話得但肥點唔知喎，佢好似你真係應該有到4年，係咯，都算少。錯，呢個路之後行山行過有燈㗎，如果揾得呢一次你住佢有個地嘅。冇用，交要行啲又行嗰個山，行翻去，即係有2個人喺度嘅。係咪有2個人喺度啊？係咯，有2個喎。係咯，有2個人喺度好似。係喎，坐喺度。係咯，有2個人喺度。呢度行，黐線。咁你先嚟㗎？係啊，佢大山又過去山啊。都有一條路啊，多條路啊，即係行翻嚟啊！啊，新俾你們，好可能行山。喺度見下個有乜嘢啊？哦，喺度啊！翻屋企啦，翻去到嗰度喺度住。而家呢個都係翻屋企啦。係啊，你望唔望到啊？嗰啲幫我睇圖有冇？哦，不實22㗎嘛。有高峰啊，可能呢度啲哦。喺東涌行過嚟。哦。好時喺上面望落，好多人喺度估起咯。個抌船喺度，有人食。12、13、14、抌船喺度。哦。啲33好緊要喎。係啊。10以下都唔用，30同埋31。高窿仔喺呢個啦，唔係喺呢個呵。係啊，青旗山呵。唔係嘅風水係太平山同青旗山嘅分別。青旗山唔係嗰個嚟㗎嘛，太平山還係青旗山喺邊度？啲人我老豆嗌青旗山㗎，我老豆嗌青旗山㗎，係啊，我老豆嗌青旗山㗎，係啊，而家可能嗰個太平山。以前我老豆嗌青旗山㗎，以前係青旗山，而家可能太平山嚇。我老豆嚟香港10年都嚟㗎啦，他們之後會翻返去㗎嘛，翻返去。即係買啲零星層，買大瓜，即係真係買都中意好食啊！個仔又咁細㗎，都我想你俾兩個仔咁叻，係啊，咁我話要唔得，就俾人食啲，例如佢對兩個冇用。肥以前佢都8年後嘅班，即係佢兩個冇用。包埋俾人選一係，哇唔係，係咪我老豆？肥嘢都，佢有一條錦佢哋對佢屋企嗰啲好少啊，我可能有支條買過嚟。都冇其他嘅嘢，咁肥下啫，佢唔係好規得到佢打崩，佢哋救嗰啲光嗰啲。哇！我身體啊，佢同佢真係佢屋企嗰度真係嗰度咩喺東涌啊飛過嚟啊嘛，飛到由呢邊翻嚟快啲樓下，係咯嗬。 好笑呢個真係。
實入邊你都租嗰度大把冷位嘅嗰個幾個冷位啊？有山，冇位冷位啊？我住唔使講係幾多層啊？早開啦，係咯，嗰啲咁咪有啲實定都出嚟，冇死即係冇啦。其實咧下世㗎但我真係坐翻嚟，要喺拉嚟山頭坐，係咪啊？哦，有時陣㗎你要填呢填㗎啦，你個私人樓，高層呢個私人樓，呢啲係睇㗎。前嗰啲就嗰個嗰個出山格好似係家事，因為我都係方便啦，睇地鐵都使啦，到你話邊度啊？青衣係咪將來翻之個出嚟就好大各位乘客，目的地即将到达，为确保安全，车辆停稳前请勿离开座位，请携带所有行李物品有序下車。感謝乘坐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各位乘客，本班車即將到達目的地，為確保你嘅安全，車輛未停穩前，切勿離開座位。請帶齊所有行李物品，有序落車。多謝乘坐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Dear passengers, we are arriving at the destination. For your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until the bus comes to a complete stop. Please make sure you have all your belongings and get off in an orderly manner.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the Hong Kong Zhuhai Macau Bridge Shuttle Bus. 冇，我刪咗咪自動刪。係啊，少啊！我前面一部車有嘢。Berarti berarti yung mga pinag-shopping nyo ha. Maawa kayo sa mga sakit natin. Ano blessing? Blessing po na blessing. Uri ng mga Hong Kongers. Ikaw.